你用過嘅。實唔實用？非常之實用。嚇？咩嚟㗎？好啦好啦好啦，估唔到就開拆啦。完全估唔到，我唔記得咗你要到咩？係咪好心思思咁樣樣咧？哇！你識唔識養啊？識嚇？就算養死咗，你可以撳下部本色。哦。但我都唔係太識養。我唔好攞翻學啊！嗶嗶嗶喎。梗係啦，老師鬧㗎。係嘛？理佢，一定收你。咩嚟嘅？冇嘢。喂，啱啱講緊度。發現到咩未未啊？真㗎！發現到咩嚟㗎？筆嚟啊！係咪曾經諗過㗎？係咪好實用㗎？係咪好想要㗎？好想要啊！入咗去。有佢先啦，家姐又將出嚟㗎啦。哇！肥豬袋啊！肥豬你夠位係咪？真係喎！你開咗啦喎，家姐。哇！哇！家姐睇下咩嚟嘅？中意咗啊？機啊！相機啊！相機喎。係咪嗰啲拍立得相機啊？嚇？係拍立得相機。哦，咁開心啊！伸返出嚟。你爸爸？等一陣先好嗎？媽媽唔見咗，媽媽唔見咗。好啦，有一個謎語題啦，家姐。啊，呢個咧你哋一人一，呢個咧你一人一個。我想呢個你一人一個。咁你哋可以估下啦，你呢個相機你開出嚟睇下先啦，開完睇下，跟住咁耐都唔孵蛋出嚟。咁快啊！冇咁快㗎。你睇下，你對一次嚟睇下。